喂，表哥，做乜嘢啊？咁喎，我雞咪話想離婚，想搵個第二個啊。佢都傻噶，你睇下佢到時離婚，睇下邊個攞佢。唔係喎，佢而家未離婚，都好多人追㗎喎。嗱，你信唔信？佢一單離婚咧，追佢嗰啲男人咧，就好似生大風咁，必開佢噶啦。唔係啊嘛，佢未離婚都咁多人追落，咁如果佢離婚，嗰啲佬仲唔爭兵冚咁追？唉，就好似人哋養啲狗咁，個個都想去同啲狗耍耍噶啦，但係有邊個願意將啲流浪狗帶翻自己屋企養啊？好似又係喎。梗係啦，使2蚊雞坐公交車咧，個個都覺得冇所謂，平就更加唔使講啦。保險又唔使自己買，就算台車爛嘅話都唔使自己整啊。但係有邊個願意出門口專門買台公交車啊？咁我而家快叫佢唔好嚟。誒，你翻嚟，冇咁多事。又點啊？阿表，你發佢個電話號碼過嚟，我想使小錢辦大事。你睇睇，個個男仔都走㗎，咁我咪又叫佢咯。跟我講，你阿表個排隊齋過好耐。喂，又話人哋公交。我唔撚嘅咧。哎呦我的媽！三娘，咁今次你介紹個靚唔靚仔㗎？三娘辦事你放心啦，今次包你滿意個。嗱，前面就到啦，阿強。嘿，三娘，條女咁似白骨精嘅。啊，呢個就係強仔啦。唔好叫我強仔，叫我強哥。強仔你叫個咩？過嚟坐。嗱，你兩個了解下先吓，我行開下先。靚女，你點稱呼啊？我姓劉，我叫阿蓮啊。榴蓮？點解你唔叫菠蘿，唔叫白蘭蘭？哎呦我的媽！球哥你好衰嘅啫，點解咁笑人哋嘅？唉，我覺得你都唔係我個菜。有咩唔好啫？我哋要深入了解先知道噶嘛。我哋都唔啱 channel 嘅。有咩唔啱啫？我可以轉 channel 就你噶嘛。就你老母一個 AM 一個 FM，完全都唔同 channel 嘅。你睇下我，哇！再睇下你，我呢身造型你介意得起咩？你好有錢噶。錢唔錢我冇乜所謂嘅啫。榴蓮妹，我其實我覺得我哋好啱噶，不如我哋聽日去登記攞嘛。啊，咁快？會唔會快咗啲啊？唔快噶啦，嚟啦！賣蕉啊喂！賣蕉啊靚女！老細，你啲招可唔可以試啊？誒，冇得試㗎。哎呀，老細，冇咁孤寒啦，俾我試一下啦。誒，嗱，攞去試啦，攞去試啦。有幾甜喎？咁幾錢一斤啊？我哋唔係按斤賣㗎，按條賣㗎，3蚊一條。咁買一條啦。買一條咁少啊！望見你生得咁靚女，大人大姐點你買啲七手啊？買一條。嗰啲嘢又唔可以當翻日噶，攞嚟解下癮啫嘛。點解靚女？你仲係單身㗎嘛？係又點啊？唔戒得咯，要買呢啲翻去解癮啊！哎呦我的媽！死鹹濕佬，攞2條啦。嗱，回收香蕉，回收香蕉。靚女呢種蕉收唔收噶？梗係收噶，冇理佢本地蕉、鬼佬蕉，乜個蕉都收。咁嗰種蕉收幾錢啊10蚊。我係得一條。哦，好，嗱，10蚊。哇！我咁大個女都未試過咁筍嘅嘢。喂，靚女講還講，我都唔見呢度附近有蕉賣㗎，你話我知，我要收埋佢翻嚟啊。同你講你都唔識噶咯，你收幾多啊？我拉你攞翻嚟。多多都收啊。咁你喺度等我咯得啦，最緊要有蕉收啊。喎，老細俾多條蕉我。我嗰先都話㗎啦，靚女，一條點夠癮啊？要攞多幾條先係夠癮㗎嘛？唉，得噶啦，你俾3條我啦。如果唔夠癮，我再翻嚟揾你啦。閪就早啲翻嚟揾我喎，咪梗遲咗我都幫你唔到㗎啦。這娘們可不像好人呢。嗱，老闆娘呢度有3條蕉。 3條哦。嗱，3蚊。哇，靚女咁仲收唔收啊？放心啦，多多都收，你有幾多我都收幾多吓。咁你再等多我一陣喎。好啊。這娘們可不像好人呢。哎呀，老細，你啲蕉俾晒我啦，我要晒佢。哇，3條都唔夠鐘，靚女，點解咁大日㗎？你啲蕉細條呢？啊，靚女，嗰啲國產蕉肯定細條啲㗎啦。
幾老招又唔同啦，就單條啦。咁單唔單條都冇用啦，靚女，我哋招都俾人掟齊㗎啦。我信你個鬼！掟齊，你招都係我睇啱先咧，佢俾幾錢一條你啊？ 5蚊。吓，5蚊，我出6蚊，你買齊俾我。咁咯喎，咁有錢冇就唔爭交，嗱嚟，俾齊你啦。這年輕人，我操！你屋企仲有冇招啊？有啊，我全部都要。唔係話好，你一陣咁快攞啦嚇。唔見到收招個老闆娘噃，唔通走咩？弊咯，我買唔到招點用得齊啊！今日咧，我教你學下泰文，因為遲啲咧，我哋啲車水將推向全世界。哦，蛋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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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時啦你，嚇死啦你，一時啦你，嚇死啦你，碌柒，碌柒，碌柒，哦，碌柒，屎，死屎，死屎撚蛋，死撚蛋，屎撚蛋，死撚蛋，食起嚟，洗辣，食起嚟，洗辣，起籌，閪臭，起籌，咁係閪臭，仆街味，仆街味，仆街味。仆街味。嗱，記住啦，下次見到泰國朋友咧，佢走一定要同佢講仆街味。哦，我下次見到佢一定同佢講仆街味。我老婆賣粟米賣青瓜。誒，靚女，做乜嘢啊？你個塊兒跌咗啊？你個肺嘢你跌到？唔係啊，我話你個塊錶跌咗啊。哦，係喎。唔該晒你啊，靚仔，個塊錶好值錢㗎。哦，下次小心啲，唔使。點你咁薯噶？個塊嘢好值錢噶，你知唔知啊？死蠢！嗰塊嘢又唔係你個塊嘢，係人哋個塊嘢。你成個仔嚟嘅啫，以後執到嘢唔使講話，知唔知啊？你唔講話，冇人話你啞個。哦，嘿，靚仔，頭先多謝你喎，咁啱我要買菜，嗰啲青瓜點賣啊？7蚊半一斤。點啊，老婆，你入貨嗰陣時，咪1蚊一斤噶咩？賤娘們可不像好人呐！嗰啲青瓜幾靚下，幫我執幾條啦。哦，好嘅，醒啲啦，仲嗱聲裝。靚女4斤半啊！點啊，老婆唔係2斤半咩？出乜嘢聲啊？做快翻個堆㗎嚇！嗱，靚女嗱，31蚊收你30蚊嚇。哦，好，嗱，數碼啦。哦，嗱，數碼啦。喂，靚女，其他啲青菜唔啱咩？唔啱咯。哦。哎呦我的媽！喂，靚女，你啲青瓜都未有攞嚟，唔好出聲。嗱，哦，係喎。哎，你他娘的還真是個天才！我冇嘈死你暗暗，煩煩噶。我手機咧？你整鬼整大做乜嚟？我問我手機啊，你見唔見啊？你真係，話你講嚟我手機啊！點解講唔講嘅？你啱手機數碼嗰陣時，俾佢咁對落個堆，咁走噶啦。頭先數碼時候你又唔講，因為你嘅我冇出聲過。哎呦我的媽！你咁嘅細路仔，人蠢真唔會有醫㗎。